哋喺度做咩啊？搞錯啊你！做咩你都唔知？我仲影埋相添啊！劉偉清，邊個叫我？劉偉清，死啊！行開啊！老婆，喂，快啲手啊！俾老婆過嚟踢竇啊！走啊走啊！走！喂，你哋唔好嚟唔好打住！我同你家同你頂住！哇！你點解釋啊？你解釋話點解釋啫？我話你真係離婚啊！哇！老婆，你咩？快啲講！快啲聽我講喂！喂，老婆！喂，我真係講乜都冇用啦，我都叫你。做人喺度食就唔喺度屙啊嘛！邊有屙啫？玩電話出火啦！連你都唔信我，我點信你啊？我着住褲點搞啫？咁衰噶，通街俾人睇晒。我平時對你咁好，死佬！喂，老婆，你冇收線住，聽我講。翻嚟嚟硬硬冇嘢同你講啊！喂！我以為我早啫，原來你仲早過我。小姐，威士忌。先生飲啲咩？一陣先。好啊。哇！你塊面好紅喎。我飲咗好多酒咯。唔係你呢排飲。哇！你飲咗咁多，你仲飲？唔好飲啦。嗱，係咪人哋生日咁懷身世都唔得先？你飯都收唔到錢，跟住食埋幾嚿水埋飯。我有錢㗎，我翻嚟嗰陣啊，爹哋俾咗2萬蚊俾我啊。真係？但係佢叫我嫁咗之後翻去揾佢啊。你唔係諗住揾我啃咗你啊？你肯我都唔肯啦，我去一去洗手間先，你等一等。喂，你企穩啦，喂！哇！喂，咁衝，你坐翻上先，坐翻上。喂，你坐定，你坐翻上啦。哎呀！哇！你真係麻煩啦你。嗱，其實講真啦，今次嚟咧就還錢。喂，去還錢啦喂！喂，醒下啦喂！你開赤字雲啦，大佬！到啦！哎呀！你話雲就雲啦，最有口齒啊！今次啦，你做乖，你挨埋啲，咁佢哋有冇鎖匙嘅啫？我哋要鎖，自己嚟。想嘔？喂，你唔好嘔住，留翻入去先嘔啊！揞住先。哦，喂，官人。啲係嘛？喂，嚟得啱啦，幫手抖嘅，係咪？冇我份嘅喎。係啊，抽佣俾你。張生唔好意思，幫手。嗱，我先，好啊，嚟。哇，掂喎我同你真係冇嘢，我最大中意翻屋企。解釋個掩飾。喂，都擺邊啊？擺台啊。掂喎，喂，搞掂啦，放走啦。喂，今日當冇見到，見唔到，係咁啦。喂，冇嘢睇啊！閂咗啦，睇啦，呢邊睇啦，好。蔡小姐係嘛？我姓關嘅，我帶客嚟睇樓嘅。哦，入嚟啊！唔該。我同
同事阿盧生咧今日就病咗，咁我幫佢帶阿張生上嚟睇嘅，你哋見過㗎啦嗬？見過啦，盧生帶佢上嚟㗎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太太咧想我影定啲相翻去睇下，諗定點樣裝修嘅。隨便啊，呢邊啊。好，唔該唔該。我睇人好準㗎，你真係食碗麵飯去睇，叫我開個盤啊你！係蔡小姐叫我帶上嚟嘅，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咁做啦，啱啱先？喂，我開車啦喂！開車啊！睇你個衰樣真係想乘人之危，借酒行凶，踢咗你。唔踢得㗎，踢咗你嗰5萬蚊，點問你還啊？都係制唔過。制啦，點解唔制啊？唔制，千祈唔好制。喂！你嘔你去廁所嘛？我一身一褲都係，你真係唔使乾淨點翻屋企。好咧，張生仲有啲好啊！有呢間屋啊，廳同埋房啊，都係向南海望呢個窗。係嘛？係啊，幾光猛啊！因為冬天如果曬少少陽光入嚟啊，即刻暖晒。少少。係啊。唉，咁我影低佢俾我睇睇啊。張生，呢個單位咧就唔係咁住嘅。劉小姐，你唔好教錯晒先得㗎。張生，呢個單位咧就咁樣嘅。你買咗之後咧，每日臨翻工出門口之前咧，佢一定要閂晒窗簾佢嘅。你一收工咧，翻嚟就開晒啲門，開晒窗佢，仲開風扇喎，吹翻個1-2粒鐘啊，再開冷氣，跟住吹下吹，30-40度啊，都唔會熱親你。唔係嘛？你真㗎。係咪黐線㗎？你唔想做成生意㗎而家？喂，劉小姐，你有咩身份講呢句説話先？唔好諗住屋主錢借我一半佣啊！我告你㗎。嗱，佢想炒我你啊！幾嚿水埋單蝕咗俾你，爭啲蝕埋個蛋糕。喂，冇嘢嘛？啊？有蛋糕食唔住我，喂！哇！你仲飲就飲死你啊！你餵我食我就唔食咩啊飲。得啦，嗱講真啦，其實我今次嚟咧，餵我食啊！食啊！喂，阿小姐，如果我關人炒你嘅話，使唔使帶張生上嚟睇第二次先？嗱，話時話，如果佢做阿芝阿 jo 嘅話咧，算啦，生意我唔做。你唔係想炒我，使咩又彈3彈4先？哎呀，算啦，唔好嘈啦。你放心啦，佢幫我口啫，你份佣我一定俾你嘅。哎呀，關生，原來喺呢度咧望到你朋友屋企個廳嘅。喂，份佣點計先？乜嘢份佣點計啊？我唔似得你咁衰格㗎。業主，哎呀，業主你業主啊！我老公。業主份佣喂，我氣啊！佢哋喺度做咩啊？搞錯啊你，做咩你都唔知？我仲影埋相添啊！劉偉清，邊個叫我？劉偉清，死啊！行開啊！喂，快啲走啊！俾個哥哥嚟踢竇啊！走啊！走！喂，你哋唔好嚟唔好打住你，我同你家嚟冇嘢，你停住！哇！你仲要解釋啊？你解釋點解釋啊？離婚啊！哇！老婆，你咩？快啲講！快啲聽我講喂！喂，老婆！喂，我真係講乜都冇用啦，我都叫你。做人喺度食就唔喺度屙啊嘛！邊有屙啫？玩嘢玩出火啦！連你都唔信我，我點信你啊？我最住副點教啫？咁衰㗎，通街俾人睇晒。我平時對你咁好，死佬！喂，老婆，你冇收線住，聽我講。翻嚟嚟硬硬冇嘢同你講啊！喂！哇！你奶奶俾咁多玉器你啊！你睇件都咁通透，色澤又咁靚。唉，我都唔知受咗幾多奶奶氣，佢先至俾我㗎咋。呢個世界啊，邊度有 free lunch 㗎？free 啊，即是話咧，凡事都要有代價嘅。唉，不過冇用啊，都幾廿歲啦，帶住喺屋企又冇人睇，帶出街咧又驚俾人搶，賣咗佢又唔捨得。
冇嚟規矩，入門口都唔識叫人嘅，仲話讀過咁多書，簡直就係失懷腦。照我話咧，就塞件俾佢，包佢蓮子蓉咁口對你，淨係擺奶奶款係唔得噶啦。呢個世界咧冇着數，阿水識你咩？啱，你講得啱嘅。咁你同我睇下邊一件係最唔通透嘅？啊，咁重嘅，攞住。嗱，呢件啦，呢件色澤冇咁好，又冇咁通透。好啊，就咁呢件啦。不過呢件都值幾萬嘅㗎。阿欣啊，你過嚟啊！啊，咪話奶奶乜嘢都冇俾你啊！呢個玉嘴咧就係我戴開嘅，值錢10幾萬㗎。你睇下中唔中意啦？哦，哇，好靚喎！多謝奶奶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咧好熱啊，條街我暈陀陀咁樣都見唔到你哋添，唔好意思啊，表姑媽。多謝奶奶，我嗰陣揾阿清翻嚟同你食飯嚇。多謝，坐多陣啊，表姑媽。嗱，你睇下當堂嘅面口都唔同晒啦。其實咁嘅咯。阿炳啊，你聽唔聽佢講乜嘢？佢講到一口泡咁啊！咁你都聽唔到，有冇搞錯啊？咁你聽到啊？咁你問我。咁你坐得緊啊嘛！成件事啊，姐夫即係話，而家佢俾家姐捉奸在床咁話。唔係，咁啊，我又問我一次嘛，唔係，係老婆。你仲有面出現嘅？解釋嘅，我哋解釋嘅。走啊！唔好聲啊！關住先啊！係咯，就算定咗罪啊，都可以上訴啊嘛，老婆。我話你上訴終審法庭，我俾啲你睇啊！哎呀，錯！哇，咁生硬嘅？你係捉奸在職你啊！唔係啊，老婆，我真係冇掂過佢嘅。你唔想你咪得關人啦。你仲揾買保護店證人？你有冇諗下？如果你再係我俾老母你帶啊，你咁嘅超級殺人唔拉我浸豬籠，係我媽媽俾佢冇人啊，睇你發瘋啊！走唔走啊？唔係你，我呢啲我解釋。走啊！我真係送佢翻屋企，我真係飲醉咗，我話諗住。喂！呢個扯晒風，你講咩都冇，不如你翻屋企先啦。唔係，如果你真係冇罪嘅，就翻屋企等平反啦。唔得，今次我唔講清楚，我死都唔走噶啦！哎呀，你咪鬼咁猛啦！姐夫個膽啊，細都唔知喺邊啊，可能佢真係追債先追到翻屋企嘅啫。你有冇見過啲錢啊？有冇見佢俾 check 我睇啊？根本就係錢債肉償。哎呀，女啊，就算係真嘅咧，做女人都要忍下㗎。唉，有邊啲男人啊冇啲咁嘅嘢啊？咁又唔見爸爸有？係啊。唉，我忍咗就冇人知啫。你老豆後生嗰陣時啊，每一日喺出邊同個女人黐錢。哦，我咪係一樣咁去忍。嚇，好在啦，你哋就識得喊喎，喊到個老豆咧都知道仲有頭家，捉住佢咧就浪子回頭啦。唔係啊嘛，爸爸陰正氣，會唔會啊？係咯，會唔會啊？而家啲男人啊，唔似得好似嗰陣時嗰啲咁噶啦。而家嗰啲咁嘅男人咧，喺出邊有女人喎，佢仲覺得自己好有本事，好威水添啊！咁咪係咯，你都識咁講，你仲叫我忍？咪。在床，仲俾人影埋相喎！你話冤枉啊？邊個信你啊？而家淨係媽咪信你嘅咋？你睇下你話你似乜啊？成隻墮落雞咁樣，跟住啊，啲鼻水冇滴落啲面度啊，污糟邋遢。媽咪咁嘢點搞先得㗎？點搞喎？你個老婆咧就知咩麻利嚇，臨走啊都要呃埋我個肉嘴嘅。而家你就唯有低低地慣一鋪去揾個 blender 講清楚佢啦。唯有咁嘅啫，而家。媽咪唔見咗個肉嘴唔緊要啊，仔！我而家最驚咧就佢告你通姦啊！嗰陣就同你分身家，
而家啱啱嗰層樓就寫咗你個名啫嘛，到時啊怕媽咪連工人房都冇得瞓啊！食杯麵喎，我睇我都要習慣食杯麵啊！我最鬼憎食呢啲嘢噶啦。入嚟。爸爸。欣姐，有陣時女人講啲嘢啊，好容易執埋一邊㗎。唔好話老豆話幫邊個啊，做人最緊要知道自己企響邊啊。哎呀，我知自己企喺邊嘅喎，我係受害人啊嘛，我係原告咯。你年紀唔細㗎啦，如果再搞埋啲咁嘅離婚，又拖2、3年。係人都知道我劉定一有2個省鏡嘅女，但係擺得落會舊嘅，好男人唔係咁容易揾翻個嘅。喂，咁都好過跟住個衰佬啊，係咪啊？嗱，老實講啊，我就係老實人，我唔中意你離婚㗎。仲有啊，你唔好諗住我會幫你啊。喂，爸爸，而家係我離婚啫嘛，係咪你離婚？我冇話要你幫我喎，你淨係唔好幫我衰佬，其他嘢我自己搞掂得未啊？男人啊，始終都唔同女人㗎嘛。係啊，男人去滾就風流，女人勾佬下流嘛。你一日都係識駁口駁線嘅，都唔知你阿媽點樣教你。唔知點樣會教你？哇！搞下風啊！搞下風啊！你做咩啊你？咬住小街當大班啊！你咁有骨氣，你冇叫我啲盤啦！小姐啊，人在江湖身不由己，啱啱先？好多人講你都唔明啦。我關人一個養永，咁呢成件事咧，我又係全心嘅。我知你唔係全心，你有意嘛？老土怪！唉，揾食艱難啊！